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今期節目咧，Tommy 咧就嚟到咗位於中山市區博愛7路嘅遠洋新天地樓盤項目啦。咁如果大家咧想要喺中山市區地段呢邊，我哋揾一個交通方便、交樓標準高同埋周圍咧配套齊全嘅話咧，咁今日呢個樓盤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係啦，咁呢個樓盤咧叫做遠洋新天地。首先咧講翻佢發展商先，係由遠洋集團所打造嘅。咁遠洋集團咧，佢都係屬於個央企發展商啦。其實之前咧喺中山度都有非常之多好標杆嘅一個項目，包括我哋東區嘅遠洋城啦，或者係神灣嘅繁花里啦，以及就係南區嘅遠洋天柱，其實都係當地咧好標杆嘅一個項目嚟嘅。咁再加埋咧就係呢個位置咧係屬於博愛7路，咁咧呢度咧係可以講咧係深中通道市區嘅第一個落橋點嚟嘅。我哋呢邊我哋行到去高速路口咧，咁就開車，車程大概係3-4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呢度我哋開車，如果係去到深圳寶安機場咧，大概就40分鐘左右嘅時間；去到深圳嘅深圳灣口岸咧，全程大概都係50分鐘就可以到啦。所以話咧交通咧係非常之便利嘅。咁而且嚟講咧，項目周邊好似話我哋去翻東區各種 CBD 中心啦，或者大型嘅 shopping mall，例如富華城 Top Park、星河 Coco City 等樣啦。咁呢度佢大概都係7-8分鐘嘅車程，我哋就可以到噶啦。而且咧，其實成個屋苑咧現時咧都已經係一個現樓狀態啦。我哋見到其實佢成個屋苑咧係總共分為咗2期開發嘅。咁前面1期呢邊啲閣樓入面咧，其實我覺得都係遠洋佢哋比較有佢哋嘅風格嘅。基本上其實我哋喺中山嚟講咧，見到有啲類似咁樣嘅顏色嘅色調嘅話咧，就基本上係遠洋噶啦。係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現時佢哋前面1期呢邊收到樓啦，都住咗有成3-4年嘅時間啦。咁其實成個閣樓面咧都係好乾淨嘅。不過地下嚟講除咗有少少樹葉之外，其實都好整潔冇咩垃圾嘅。包括其實成條路入嚟咧，我覺得行起身亦都係比較舒服嘅。所以話其實呢個片區嚟講，包括其實我原本自己都係住喺博愛7路呢度嘅，所以我係好中意呢個片區嘅。再加埋咧，其實遠洋新天地呢個項目嘅話咧，佢個交樓標準咧係真係呢一條路入邊係最高嘅。咁我哋一陣上去都可以睇到啦。咁其實大家如果有留意開中山樓盤嘅，咁相信另外一個盤遠洋天柱，大家都不陌生。可以講咧係中山交樓標準嘅天花板嚟嘅，比好多嘅4類住宅交樓標準仲要高。咁其實新天地咧就係參照咗遠洋天柱佢一個交樓標準，所以亦都係非常之 top 嘅。係啦，咁再講埋咧就係現時樓盤佢哋一個自身嘅配套啦。咁其實外圍咧係有個商業街嘅，咁商業街嗰度咧會有前大媽嘅一個新鮮超市啦，包括有華潤萬家超市等等啦。咁其實都係齊全嘅，包括行幾步路仲有一啲洗車房藥房麥當勞等等嘅。係啦，咁然後咧佢都會有埋直通巴士，咁就喺屋苑門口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太子、荃灣等等地方啦。咁以及嚟講，隔離仲有一個叫候機樓咁即係話我哋如果日後譬如喺呢度，我哋出去旅行，我哋坐飛機嘅話咧，譬如買咗廣州、深圳、珠海嘅，我哋可以直喺門口度就可以直機噶啦。跟住嗰度咧會有專車直接送到我哋去機場嘅。咁如果嚟翻小區園林入邊啦，咁成個園林非常之大啦。我哋會一路入到嚟，見到有啲環住成個小區嘅一個跑道啦。包括喺我哋隔離呢個位置啦，就係佢哋一個戶外嘅泳池嘅位置。同埋就係喺每一座樓下咧，亦都會有翻啲我哋叫飯會所配套，譬如一啲簡單嘅健身設施一啲小朋友玩嘅嘢啦，咁全部都係非常之齊全嘅。所以呢個屋苑咧可以講入到嚟又舒服，該有嘅配套咧全部都齊晒㗎啦。係啦，咁現時嚟講咧，我哋啱啱新年過後啦，咁呢個樓盤有啲咩最新政策咧？就係佢現時咧攞咗4套嘅特價單位出嚟，性價比相當之高嚇。今次嘅特價單位咧，係單價講嘅1萬蚊起，可以講係咁耐以嚟咧，佢哋嘅力度係最高嘅。點解咧？其實呢個盤咧一路係作為成條博愛7路入邊我哋叫豪宅盤嘅標杆嚟嘅。咁之前嚟講咧，呢度嘅單價咧最平都去到16000、17000，高峰時嘅咧係過咗2萬蚊一方嘅。咁現時喺依家有啲單位咧1萬蚊左右嘅單價就可以買到啦，性價比可以講係真係超級高嘅。係啦，咁現時嚟講咧，佢哋賣緊嘅座數咧，主要賣緊係23同埋24座呢2座嘅。咁23座咧，主要就係以翻細面積單位為主啦，有90方、106方同埋113方嘅。咁而24座咧就2梯3戶嘅，主要喺啲大面積單位啦，譬如話125、127、141咁樣嘅。咁今次推出嘅4套特價單位，2套喺23座，2套咧就喺24座嘅。咁23座呢邊咧就2個單位，主要係106方同埋113方嘅，一套係4樓嘅106，一套係8樓嘅113嘅。咁4樓嗰套咧就性價比係最高噶啦，
單價咧就1萬蚊出頭，總價就116萬，我哋就可以買到嘅。咁同埋現時嚟講咧，佢哋仲有一啲額外嘅一個贈送啦，因為佢其實原本交標好高嘅，客廳有中央空調，包括所有嘅一啲譬如地氈啊嗰啲都係整好晒噶啦。咁佢哋仲會有翻就係一個1萬蚊嘅家電禮包俾大家啦，就包括咗有我哋嘅電視機有房間嘅一台空調再加埋洗衣機等等嘅，有家電4件套俾大家。咁以及嚟講，佢哋現時都有一個叫做 DIY 方案嘅，就係譬如話，假如我哋而家買個單位，我哋係3房，我哋係4房嘅，咁發展商可以根據你嘅需求，譬如話，我需求要2房，我需求1房，可以免費幫大家去改呢個格局、改呢個空間嘅。以及嚟講，即係佢哋都會有2隻交樓標準，一隻咧係叫淺色系，一隻係叫深色系嘅，2種風格可以任君選擇嘅。OK， 咁我哋而家就同大家講咗樓盤嘅一啲基礎信息啦。咁我哋而家就上去實體單位上面，同大家睇翻佢哋嘅戶型格局係點樣嘅。好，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23座20樓嘅實體試運單位呢邊啦。咁23座咧係2梯4伙嘅。我身後嘅呢2戶咧就分別係90平方嘅一個3房1廁嘅一個格局啦。咁依家我哋睇緊呢個咧就係佢哋有佈置咗家私嘅。咁遠洋新天地呢邊咧，佢哋所有嘅單位咧，大家見到其實都好好嘅，每個單位門口咧都有一個呢個空間嘅位置，係唔計入我哋積數嘅，但係咧呢個位咧係可以俾我哋咧自己去使用翻嘅。譬如話現時發展商喺示範單位度咧，就門口放咗一個鞋櫃，呢度就有一個啦。跟住其實另外一邊大家見到我哋揀呢個04戶呢個位咧都係有嘅。非常之公平嘅，即係唔存在話你有我冇大家都有，包括後面2個大積數嘅單位啦，佢哋門口都仲有自己一個獨立嘅走廊位嘅，所以話我覺得呢個都係比較好嘅一個位置嘅。好啦，咁嚟睇翻佢嘅格局啦。咁呢個90平方咧就係我哋叫樹廳格局嘅。咁現時嚟講就係見到佢哋嘅餐廳位啦，同埋客廳位係同樣闊嘅。咁交樓標準咧，佢哋就係一陣我哋都會睇到個牆面咧就冇做呢啲護牆板嘅，係2+7交付啦。咁跟住我哋上面呢啲天花咧係有嘅，包括客廳嘅風換機都係有嘅。咁呢個盤咧可以講係真係成條博愛路上面咧個交樓嘅天花板嚟嘅，包括其實我哋放緊喺全中山嚟講啦，佢哋交付標準都係可以講係排得喺前列嘅。OK。咁你睇下佢嘅格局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戶型咧就非常之適合一啲我哋講嘅一啲小家庭啦。可能我哋講2個人住或者3個人住咧，其實我覺得就啱啱好嘅。特別我覺得係譬如話大家係如果啱好一對夫婦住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呢個戶型幾好嘅。因為其實嚟講佢原本咧係3個格局嚟嘅。咁我哋開頭都有講到啦，現時新天地呢邊咧佢哋有個政策，就係咧佢哋可以幫大家免費去改格局。譬如話佢原本3房，好似現時示範單位咧係將呢個3房改咗成2房嘅。咁呢個咧就會更加之適合我哋，譬如話一啲2口之家去使用噶啦。咁我哋一陣都會同大家介紹到嘅。好，咁我哋再出嚟。咁佢呢個露台咧就朝翻正南向嘅。現時嚟講咧，佢哋係封咗呢個露台嘅。當然交樓嘅時候咧係冇封嘅。咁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去封窗啦。咁原本喺我哋見到上邊呢個框嘅位置咧，呢度就係我哋嘅玻璃趟窗位嚟嘅。咁如果大家話都想要室內空間更加之大少少，或者係我哋唔想搞衞生搞得咁麻煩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封窗嘅。咁其實大概啦，我哋見到如果封嘅咁嘅窗咧，大概可能係2萬零蚊左右。因為呢塊玻璃咧，大家見到係中間成塊落地嘅。當然都有啲性價比比較高嘅，就係我哋中間會有條橫線嘅，即係分隔開係2塊玻璃嘅。咁樣嚟講咧，其實嗰個成本價值低少少。OK， 咁然後跟住咧我哋嘅景觀嚟講咧，因為其實佢90方向南呢邊咧，其實佢主要都係望翻樓景嘅。大家可以基本上望前樓景。咁現時係20樓，已經係算係中高樓層噶啦。所以話大家其實如果買呢個積數，我哋譬如話想要望多少綠化咧，我哋買啲低樓層，其實個景會靚啲。當然如果話大家想要高啲，唔介意話前面會望到樓景嘅話咧，咁其實呢啲中高樓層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如果大家話封窗嘅話咧，喺呢邊個位置咧，佢會有預留咗呢個插掣位置嘅。咁到時呢邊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櫃啦，即係下面我哋可以放我哋嘅洗衣機啦，或者上面整埋烘衣機都冇問題嘅，可以做一個組合櫃喺度，啱好咧就可以同呢個橫梁咧就平齊過去，平齊過去，咁樣其實就會比較好睇啲嘅。好，我哋再嚟睇埋廚房。咁佢呢個廚房咧就現時係出邊做咗一張呢個餐台啦，就有一個倒台仔咁樣嘅。咁交付嘅時候呢度咧都係有個玻璃趟門嘅上吊櫃嘅。咁就如果大家話想要個空間大啲啦，都可以參考咁樣，我哋打咗佢咁可以做個倒台，或者咧都可以咁
長形島台延伸出嚟，咁樣其實就一體化過去啲都 OK 嘅，就可以類似於天柱嗰隻116方咁樣嘅設計嚇。咁由廚房呢度咧，其實我覺得對於90方嚟講咧係 OK 嘅嚇，而且都係算中等偏大少少啦，一個 L 型嘅操作台嘅位置啦。咁其實佢哋用嘅品牌都係大品牌嚟嘅，方太嘅3件頭。方太咧可以講係現時大陸呢邊咧，我哋做廚電品牌嚟講係 No.1 㗎啦，係即係第一名㗎啦。跟住呢啲櫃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有2隻款嘅。呢隻咧係屬於淺色調包括呢啲磚咧都係屬於淺色調嘅咁仲有另外一隻咧係深色調嘅，2種款可以俾大家選擇。下面嘅呢啲櫃都係已經幫大家係全部做翻好晒㗎啦。呢個咧就係嗰個消毒櫃嚟嘅，消毒櫃嚟嘅都已經係做好咗㗎啦。咁佢嘅交付標準我覺得都係 OK 嘅包括嚟講我哋見到其實個地下啲瓷磚啦，佢都唔係用翻之前，因為其實咧佢哋現時呢2座咧係做咗膠標嘅升級嘅。之前咧喺前面座數嘅時候咧，佢哋啲磚咧都仲係嗰啲即係舊式嘅方磚現時佢哋用翻呢隻就係長形嘅磚嚟嘅，咁其實顯得成個屋咧係會大好多、舒服好多嘅。好，我哋再嚟睇下房間咁你呢度咧就係佢哋第一間房嚟嘅。咁原本交樓時呢度都係有牆，佢現時係打咗一部分。另外嘅呢啲咧呢邊咧就係主力牆嚟嘅，就唔可以再打噶啦。咁現時佢哋係將呢間房咧改咗成為一間書房嘅，改咗成為書房嘅。咁其實我覺得佢依間呢個示範單位咧，佢嘅設計咧其實就非常之啱一啲我哋講嘅，我啱先講嘅，即係2公婆住嘅就啱啦。呢度就有個書房，有我哋一個辦公區域。咁又跟住再過嚟呢邊咧就係客廁。客廁咧我哋係雙進門形式嘅，即係呢度日後會有個門嘅。跟住出邊有洗手啦，洗手盤啦、鏡櫃呢啲啦，到時都係幫大家會做好晒啦。跟住品牌全部都有列明噶啦，德國高爾品牌全部都係列好晒俾大家嘅。跟住就入嚟呢個馬桶位置啦，包括沖涼位置呢啲空間都冇問題。呢啲折疊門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呢啲浴具就都係用翻德國高爾品牌，全部有列明噶啦。好，跟住嚟翻主人房。咁現時佢呢個咧就係將主人房同埋原本隔離另外一間房咧係連通埋佢，做咗一個大套間嘅位置嘅咁佢然後咧就可以用埋依家呢條原本係走廊嘅位置啦，多咗呢一嚿空間啦。咁佢喺呢邊咧就做咗一個酒架啦，做一個酒架啦。咁當然啦，房間去做酒架咧，我覺得就比較少嘅。咁但係大家可以參考翻即係其實呢度係有個空間嘅，可以俾我哋譬如話，如果係女士啲包包比較多呢度。可以整個掛包啦，或者係整我哋啲大褸嘅掛衫嘅都冇問題嘅。OK，咁睇翻佢房間空間啦。房間空間咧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嘅，而且佢成個採光性都夠好因為我哋可以睇翻其實佢主人房嘅呢個窗咧係270度嘅，270度嘅就係呢個窗一路過嚟係轉過嚟呢個位置佢冇牆嘅，全部都係窗嚟嘅，所以話個採光性係相當之好嘅。咁就再加埋咧就係佢哋嘅房間，大家見到地下呢度咧。佢有寫住此處不計建築面積嘅，因為原本呢啲都係佢哋嘅飄台位置，已經係全部幫大家駁晒啦，所以佢嘅可利用空間會較之多嘅。包括大家享受嗰啲嘅呢個位置，其實都可以整翻張按摩椅喺度咁有時瞓喺度按下摩咧都幾他條幾舒服嘅。OK，咁再過嚟呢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原本嘅另外一間房嘅位置嘅。咁我哋現時就打通咗佢啦。咁呢個位置就正常都係咁樣做噶啦，會做個衣帽間嘅位置咁就一排。L 型嘅衣櫃啦，L 型嘅衣櫃啦，咁跟住呢邊呢個位置咧，佢哋就做咗張懸浮嘅呢個台咁就做咗一個係化妝台嚟嘅咁呢個其實大概設計大家都可以參考翻。咁我覺得呢個戶型咧係確實係真係適合翻我哋講一啲即係2公婆嘅小家庭嘅因為其實呢隻講緊總價性價比都好高，呢個90平方總價大概都係100幾萬到110零萬左右，咁同埋3房即係咁。當然可以改成2房啦，咁跟住佢加價標準又足夠高，而且嚟講咧又係基本上現樓嚟㗎，唔使點煩。咁最緊要係個地段，即係我哋100萬鬆啲，我哋喺中山市區呢個地段買到個咁樣嘅質素屋苑咧，我覺得呢個係真係買得過嘅，係真係買得過嘅。OK，咁90平方睇呢度，我哋再嚟睇埋第二個戶型。OK，我哋咧再嚟睇埋第二個戶型，呢個戶型咧就107平方南北對流嘅咁相較於啱先嘅90平方嚟講咧，呢個咧佢哋係屬於一個單邊位嘅位置啦。佢就有翻一條非常之長嘅入戶走廊位置啦。咁呢啲走廊位咧雖然唔入呢個房間證，咁但係咧其實都係俾翻我哋呢個戶型家自己用翻嘅。咁再加埋咧走廊嘅呢一邊嘅話咧，全部係有窗嘅，
所以話其實通風採光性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係啦。咁以及嚟講咧就係嚟到翻大面積嘅單位咧，大家可以留意翻咧佢哋嘅大門升級咗啊，做咗子母門嘅，咁就相較於啱先嘅單門嚟講咧，佢入門位會更加之闊少少。啊，咁現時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係屬於一個深色系嘅交付標準嚟啦，呢一套啊。首先鞋個位置已經幫大家做好咗啦。嗱，呢個咧遠洋天柱同款啊，一模一樣嘅。即係大家如果有機會過嚟睇樓嘅話咧，可以同大家過嚟睇下了解下，去摸一摸同款嚟嘅，基本上同款嚟嘅。即係我見到個款式摸起身嘅質感咧都係差唔多嘅。係啦，咁然後咧佢哋呢度咧係配置咗呢個華為嘅智能系統嘅。咁現時咧整嘅中山就只有遠洋天柱同埋遠洋新天地呢度有啊，即係只有呢兩個盤係有配置咗嘅。嗱，呢啲華為嘅智能面板啊，譬如話啲歸家模式啊、離開模式啊、空調掣啊呢啲已經係全部做好晒㗎啦。咁上面呢個咧就係智能安保，平時我哋譬如話聯繫物業啦，或者我哋有時候想提前叫電梯啦，呢度都可以出入得到嘅。係啦，咁呢啲系統所有單位都係標配。跟住呢個榮南北對流雙露台啊，首先呢邊就係客廳位置啦。嗱，地下嘅瓷磚同啱先嗰隻一樣嘅，都係長條型嘅瓷磚，所以成屋咧睇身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呢隻咧就係我哋講嘅深色系嘅膠標嚟㗎啦。啊，咁就深淺都有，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去選擇翻。啊，咁然後呢度咧仲會有埋個電視嘅背景牆板啦。啊，已經係幫大家去做好咗㗎啦。啊，所以其實到時候咧呢邊咧就係梳化位喺度。就係咁坐喺呢度啦。咁呢隻107平方咧，其實都係 Tommy 比較推介嘅位嚟嘅，因為咧佢呢個咧係屬於成座樓嘅單邊位嚟嘅嚇，最邊邊位置，所以佢嘅視野景觀亦都係最開揚嘅。嗱，咁你出嚟睇翻個露台啦。嗱，出到嚟露台咧，現時咧喺20樓嘅位置啊，望翻出去視野係完全冇遮擋嘅嚇，全部望到嘅就係山景。一片山景嘅位置啦，咁現時嚟講咧，其實下面咧係大家會見到，其實如果往下望啊，係有少少唔係咁靚仔嘅，係有少少邋遢嘅，因為下面現時咧有啲農地，同埋有啲係一啲類似建築材料咁樣嘅。啊，因為好多咧佢有啲咧係起緊即係隔離嗰邊嗱，大家見到啦，嗰邊有塊泥地嗰度啊，嗰度咧其實係作為中山一啲城軌高鐵嗰度一個維修站嚟嘅，所以現時呢啲材料咧就係供翻俾嗰邊佢哋維修緊嘅。咁到時候嗰邊做好晒之後啦，呢啲咧就陸續清㗎啦，就陸續清走晒㗎啦。所以咧其實但係我哋喺中山市區，即係我哋咁樣望，即係望翻啲高樓層啊，咁樣望咧真係好舒服嘅。一路望穿晒過去嗰邊星河 City 嗰個紫型天柱地標大樓呢度都可以望得到㗎啦。當然，如果大家話我哋想要個廳更加大啲咧，都可以呢度考慮封埋窗佢，都冇問題。咁就睇翻大家嘅需求啦。我哋現時見到嘅呢啲咧，就都係加樓標準都係加樓標準嚟嘅。OK 睇埋呢度廚房位置咁呢個膠標咧，同啱先都有所不同。依家呢隻咧就係屬於深色系嘅加樓標準，深色系加樓標準咁呢啲電器咧就都係一樣嘅。跟住嚟講咧，雪櫃位置。呢度咧就係足夠放一個大雙門嘅雪櫃位置啦，綽綽有餘嘅。包括嚟講，我哋到時放完雪櫃，上面空間想利用埋佢，都可以做翻啲訂製嘅櫃，都冇問題嘅。跟住呢個咧係雙露台設計啦，另外呢一邊咧仲會有翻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嘅。咁生活露台位置咧，佢呢邊就有預留咗或者一啲插座位置，預留咗一啲插座位置，兩邊都有嘅，包括呢一邊都有嘅，一邊都有嘅。插座位置同埋熱水器到時都係放喺呢度，咁到時呢個露台咧，我哋就可以晾衫洗衫都冇問題同埋都可以封窗嘅，就睇翻大家嘅需求啦。好，我哋再睇埋佢哋嘅房間，呢個戶型咧就係3房2廁嘅個格局嚟嘅。首先入嚟客廁啦，見到嘅都係加樓標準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盤咧，佢哋係算係比較有誠意嘅。點解咁講咧？其實大家可以留意下佢嘅鏡櫃嚇。其實好多發展商咧喺交付嘅時候咧，啲鏡櫃咧可能就係做到呢度即係同個洗手盤大個平齊。一般呢一邊咧係唔會做嘅咁但係大家見到依家呢度咧會幫大家去做埋，所以呢度咧其實都多咗幾多嘅一個儲物空間喺呢個位置入邊全部係間好晒嘅。再加埋就係呢個洗手盤嘅呢個台咧都延伸埋過嚟，平時我哋可以放下手機放嘢咧都係 OK 嘅都 OK 嘅。所以我覺得有啲細節位咧都係做得比較唔錯嘅。好，跟住房間3房2廁咁呢個就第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就即係常規啦，即係對於其100幾方嚟講啦，就唔係話特別大，但係我覺得又唔係特別細，但係就 OK 咯。多功能房，我哋做客房又好，做書房都好，乜都好，咁我覺得其實都 OK 嘅，都冇問題嘅。
係啦。咁再嚟到對面間房，呢間房咧就係飄台位置已經幫我哋打咗㗎啦。咁同埋都係望翻後邊嘅山景嘅。同埋大家可以留意到啦，佢哋喺啲窗嘅位置咧係有做咗一個過濾器咁樣嘅作用嘅。即係平時點樣咧？平時佢呢度咧有得可以開關嘅，即係呢個作用咧就係其實係物理嘅通風。即係平時假如話我哋喺室內，譬如話出邊係落緊大暴雨或者天氣唔好嘅時候，但係即係開窗就會撇雨啊嘛。但係我哋又想通下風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打開即係呢個裝置啦。咁有啲風可以入得到嚟，即係成個屋咧係通風嘅，但係又唔會話出現啲撇雨嘅效果。撇雨嘅情況啦，咁再加埋或者有時我哋可能翻咗香港去咗旅行，可能係去1頭半個月嘅咁我哋如果開咗呢啲佢平時有透風嘅話咧，就唔會咁焗咯。所以我覺得都係啲比較好嘅一個設計嚟嘅。跟住主人房，主人房個空間就放大好多啦，比啱先9立方嗰隻咁同樣嘅都係270度嘅一個景觀窗嚟嘅所以採光面係相當之充足嘅。咁呢個型咧都係我覺得，即係如果大家咧係預算budget係可以稍微提高少少咧，買呢隻我覺得係最正嘅呢隻107平方咁再睇埋佢洗手間洗手間咧佢呢個主人房洗手間咧佢個馬桶係升級咗嘅，做咗都係高爾佢就用咗係智能馬桶嘅。咁側邊就係好多啲咁嘅功能啦，咩沖洗通風呢啲都係標配嚟㗎啦咁呢個咧就係到時交樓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幫大家係裝好晒㗎啦咁呢隻106方，我係覺得咧係最優選擇嚟嘅，即係如果俾我揀嘅話，3個兩廁南北對流，咁再講埋啲房間亦都唔細，同埋都有即係都係可以，我哋啱先講嘅都係譬如話佢3房啦，你都可以選擇翻將佢變成2房亦都係冇問題嘅就做大個主人房佢都 OK。咁再加埋就係因為佢呢個位置係單面位置，所以咧其實佢望出個景咧都係最舒服嘅。即係大家如果想要望下山、望下綠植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呢個106方咧係唔錯嘅。OK， 咁你呢個型睇喺呢度，再嚟睇埋下個積數。好，我哋再嚟睇埋呢個114平方，同樣咧都係南北對流3房嘅一個戶型嚟嘅咁同啱先嗰隻106方一樣啦，都係有個獨立嘅一個入戶走廊呢個空間呢個位置咁跟住呢度示範單位有啲咩唔同咧佢呢個咧係做咗一個我哋講嘅一個叫做工藝板房嚟嘅，但係我覺得咧係個簡約式嘅工藝板房，即係佢有展示，但係唔算展得太多，我哋都可以了解下佢呢個話咧入門咧同樣都係同啱先有個入戶玄關位置啦。咁佢哋依家呢度展示嘅咧就係一啲管線開槽即係啲管嘅一個排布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啲管咧就到時就係地下咁樣走噶啦就入到客廳，入到每間房都會咁走啦咁包括中間呢啲位置咧，其實佢哋都係會用翻啲水泥咁樣冚住佢可以保護到啲管嘅。咁住屋咧都會咁做好晒噶啦。咁呢個就展示咗佢哋一個工藝啦。咁就睇埋佢格局咧廳呢度其實都一樣嘅同埋嚟講就係都係會望翻到出邊嘅一個景觀啦出邊望得到嘅景觀啦。同埋咧呢邊景觀咧其實同啱先嚟講咧佢會望間更加之多嘅呢一邊因為佢係靠住右手邊呢邊嘅位置嘅咁如果係啱先嗰邊嗰隻106方嘅話咧，佢就會望翻更加之多山嗰邊嘅方向。咁其實都各有各個好處都 OK 嘅。跟住嚟講咧佢出邊呢度咧就有展示咗一個陽台嘅防水工藝，咁就係展示咗幾層啦下面呢度就係我哋原本嘅毛坯層，跟住就做咗啲水泥砂漿咁然後咧就係再做咗呢啲我哋叫一啲即係垂直嘅直紋啦，增加佢嘅摩擦力啦，然後就再鋪翻磚佢嘅咁然後跟住客廳嘅空調咁都係風換機嚟嘅，就係咁樣幫大家裝好啦就係用翻東芝嘅品牌，咁都已經係即係交樓嗰時咧已經係幫大家做好咗嘅，以及就係上面講緊呢啲造型啦，啲造型咧都係做好晒嘅。好，跟住再睇埋廚房其實廚房空間咧，佢呢度咧係唔細嘅，比啱先都會放大少少，同樣嘅都係雙門嘅雪櫃位置。咁呢度展示嘅工藝咧就係佢哋講嗰個貼磚工藝啦防空鼓工藝，抹灰層，跟住有個橫向嘅呢個線紋啦，又再直向線紋，又跟住咧就再鋪磚嘅再鋪磚嘅。咁呢個橫直向咧，我覺得係做得比較好嘅，因為佢哋會增加咗啲磚嘅摩擦力，即係甩上咧唔會咁容易咁容易甩咯。咁但係咧，其實咧，因為遠洋天柱嗰邊咧都有一個工藝板房交付嘅，咁我記得到嗰邊嘅交付咧，佢會再多咗叫做水刀拉磨嘅。即係呢個位置，佢會有個水刀拉磨，佢會將呢啲磨層咧會更加之整得大少少即係會更加之好少少嘅。咁呢個係我記得嗰邊係有嘅OK，咁就生活路喺呢度。
生活露台呢度咧，佢就冇展示咗太多嘅工藝喺度啦。咁就主要都係俾翻啲空間大家啦，就可以即係到時喺度洗衫晾衫。咁再加埋呢邊望翻落去咧，就係會望到翻一個小區嘅園林景觀嘅。咁現時都係啱啱過完年啦。咁其實佢哋好多啲掛咗啲燈籠啊，都仲未拆嘅，都係比較喜慶啲嘅。好，跟住再入嚟咁客位呢度咧，客廁呢度咧，佢哋做嘅咧就係咩咧？做嘅係一個門檻石嘅一個防水工藝啦。即係講係咩咧？上面呢啲咧，我哋都係用木嘅。咁去到下面呢一節嘅時候咧，佢哋就會用咗啲石嘅材料即係因為咧佢避免，因為廁所畢竟係重度濕區嚟嘅，即係經常會有水嘅。咁呢啲底嘅位置咧，佢哋都會有油咗啲防水層特別黑啲嘅特別黑啲嘅，同上面呢啲有啲唔同嘅，即係呢啲油咗上去嘅。咁就佢會防止到時候啲水氣會滲，即係會往上走咯。跟住就廁所入邊其實都離不開講嘅就係呢啲排水嘅工藝啦。點樣做防水層？點樣係去做呢啲一層一層咁鋪翻上嚟，即係防止啲水咧滲到下面嘅。咁再包括呢度咧都有啲數據即係出嚟嘅就講到譬如話要20mm 嘅防水砂漿等等啲工藝啦，咁就都展示咗出嚟。咁雖然呢啲咧，即係我覺得係可能真係要內行人先真係知道到呢啲數據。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對於遠洋嘅品牌嚟講，即係佢做得咁多盤咧，我係對佢呢個發展係真係有信心嘅，佢哋做啲嘢出嚟。OK， 咁就嚟到呢間客房。客房咧，佢哋展示嘅咧就係一個油漆嘅工藝啦，就係從最開始嘅抹灰層啦，一層兩層咁就類似，咁就再打磨，跟住就底漆1、2、3咁樣嘅即係有咗3層面漆，咁就應該兩層底嘅係啦，咁就幫大家會做好晒啦。咁其實實質嚟講咧，大家就好似咧嗰啲牆面咧，其實大家用手摸一摸就知噶啦。如果摸一摸就知噶啦，即係佢唔會話摸上去係成手灰嘅。再加埋咧，其實佢哋啲乳膠漆咧，佢唔係嗰啲完全平滑嘅，佢有少少凹凸感嘅有少少凹凸感嘅。OK， 咁就第二間房咁呢間房咧就係冇做工藝展示嘅，咁但係就睇一個房間嘅空間啦。對比啱先106嚟講咧，佢呢個房間即係係大啲嘅咁就睇翻大家需求啦。即係如果話大家都係想要3房，但係想要面積個戶型再大啲嘅，咁就可以揀翻呢隻114咁如果話啱先嗰種夠用嘅話咧，其實我覺得106咧個性價比會較之高嘅。好，跟住主人房主人房嘅空間都好大，但係咧大家會見到主人房嘅窗咧呢邊咧佢就唔係270度窗啦，就係呢邊咧係一排過去嘅咁啱先嘅90平方或者106平方度咧，佢哋嘅窗咧係有個咁嘅轉角位置嘅轉角位置，咁即係話多咗個空間嘅。咁呢邊相對嚟講咧，佢哋嘅採光性咧就冇咁好啦。好，跟住就洗手間。洗手間咧，佢現時就係拆除咗洗手盆同埋馬桶位置啦，就展示咗呢啲電掣或者同埋呢啲水閥嘅一個位置熱水、冷水有標識嘅，全部都係幫大家做好咗啦。咁呢啲好似吊頂天花都已經係有嘅全部都裝修好啦。咁基本上咧，其實我覺得遠洋佢哋嘅裝修即係交咗俾你之後咧，我哋係唔需要點樣去大搞大拆嘅即係除非就我啱先講嘅戶型格局。咁但係佢哋咧已經係幫大家可以做咗，譬如話我需求開始講，我要2房，我要幾房，佢哋可以直接幫你改完之後，咁其實剩低呢啲咧，我覺得就真係做下櫃簡單入下家私，我覺得就真係好 OK 啦即係佢哋嘅用料又好，包括佢哋啲做工套咧，我覺得真係喺全中山嚟講咧都排得上號嘅。好啦，咁就遠洋新天地呢個盤咧，其實都係作為我自己比較主力推介嘅一個盤啦，而且佢位置真係好好，位於中山博愛7路。咁開頭都係講到啦，如果大家所以喺中山市區呢度，我哋揾個交通方便嘅交樓標準高嘅園林又夠靚又現樓，而家周邊嚟講配套齊全嘅新天地呢個盤咧，真係冇得輸，而且價錢嚟講現時係相當之平咁同大家再嚟講下佢而家特價咁就係2套23座，2套24座嘅。咁特價表都列出嚟俾大家睇啦。咁好似呢套23座401 106方嘅總價就116萬咁如果係話現時呢個積數113方嘅23同802咧，總價就133萬。咁另外2套咧就係4房單位嚟嘅就係去到翻24座嗰邊。咁因為嗰邊咧佢哋就冇做4房單位嘅，都係無批清脆樓。咁如果大家有需要了解24棟咧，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 WeChat 聯絡 Tommy 啦，咁 Tommy 可以拍翻啲實體景觀或者啲戶型嘅視頻俾大家睇翻嘅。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如果大家對今次遠洋新天地樓盤都感興趣，咁可以幫我哋點個 like 或者將我哋視頻 share 出去。咁想要獲取更多樓盤嘅資料嘅話咧，都可以 WhatsApp 聯絡我哋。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